星斑大家食得多啦，其實星斑都有好多種喎。除咗東星之外，仲有西星啦。西星之外，阿雄哥呢度仲可以揾到啲特別啲嘅星斑喎。係。可以撈條俾你睇下先啦。嗱，呢個就叫做皇帝星。嚇，黃色嘅。係啦，佢係星斑嘅種類嚟嘅，不過佢就少有咯。咁啊，其實唔係成日有得買。其實星斑主要真係因為個身有啲花點，所以叫星斑啦，係咪？係啦。係啦，咁啊，但係皇帝星同一般嘅星斑有咩唔同咧？呢個啲肉咧就會冇星斑咁腍嘅，好味啲嘅，就會大牙啲。係啦 ，OK 就爽口啲啦。呢條筋鬆啲喎，都係。筋斜兩度啦，又係。係咯，咁啊呢個有咩食法好咧？咁新鮮嘅嘢都係蒸㗎啦。咁啊係，除咗蒸之外，真係啲魚啊唔蒸佢，除非真係有啲咩唔好啊，佢有古惑嘢先用第啲做法嘅。係啦係啦。如果食魚嘅原味點都係蒸嘅。原味都係蒸最好食。係咯，或掙扎啦嚇。咁啊，我哋攞埋隻斑嗰條斑面嚟睇下。係啦。呢條亦都好特別嘅喎。哇！果然好生猛嘅呢啲。係咯。嗱呢條啊，斑個面係啦，好多花紋嘅。係啊。佢個樣同東星都係90%㗎啦。係啦。都係星斑嗰類啦，呢啲就又係比東星冇咁腍，係彈牙啲嘅，同埋係比東星有魚味啲嘅。如果見到斑面星咁，大概咩價錢先唔會俾人揾笨咧？呢啲係正常價錢係20蚊兩咯。20蚊兩，咁都唔係好貴喎，唔係太貴。咁但係如果你話去到冬天嗰陣時咧，就會貴1倍㗎咯啦。哦，因為少啊。係啦，佢凍少，咁就會貴㗎啦。而家天氣暖咧，啲魚就平嘅，抵食嘅。咁而家東星如果一般都係要20蚊兩。都係20蚊兩到㗎啦。係啊，咁如果有嘅話，不如試下呢啲更加過癮啦。呢啲少有啲，同埋真係好味啲嘅。OK，咁啊，大家記住識食咯喎。嗱，皇帝星同埋斑面星啊喎。